啱啱你知唔知我比賽嘅時候點解咁緊張？我要講多個秘密俾你聽。嗱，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係我哋嘅非常之自豪嘅我哋嘅中年好聲音第一屆嘅冠軍，俾啲掌聲嚟聽下先。耶！多謝阿媽，終於可以上你嘅節目啦，好開心啊！唔係啊，我真係好想你哋上嚟，點解咧？因為我哋平時都唔得閒飲茶啊成啊，咁我想問下你近況，同埋我自己啲 fans 有好多觀眾想知道你哋嘅近況。哇！我哋嗱，第一件事你嚟咧，因為你唱歌嘅，咁我諗咗炸生蠔，炸完生蠔咧我就煲糖水。蓮子百合，一啖砂糖，一啖，唔好講。哇！阿媽，我反而有嘢問你喎。講我近況之前，你點解可以咁勁？你乜嘢都識煮嘅咧？呢個我幫我太太問嘅。嗱，我講俾你睇下聽。我7歲咧就當家。我阿媽俾5毫子我要買9個人嘅飯餸3餐。5毫子食9個人。我細個嗰陣時喺澳門嘛，哦，咁我就要喺個街市度行嚟行去。第一諗辦法，啲5毫子點樣可以食晒呢9個人咧？又揞住個啤酒唔好炸嘢。最緊要咧就係我點樣打斧頭，我點樣可以喺呢個5毫子中間可以賺多少嘅薄利。哇！你呢個生意頭腦由呢個幾歲已經開始已經有？我7歲我就當家㗎啦。你要諗呢啲嘢都真係唔簡單。唔簡單啊！跟你學下嘢啊！我唔係學咩啊？喂，你咁多嘢問我，其實我叫你上嚟，我問你㗎嘛。都要問下你嘅近況㗎嘛。好啦，講我啊嘛而家。做完即係參加完中年好聲音到今日啦，你自己有咩感受同有咩得着咧？我諗呢個比賽係改變咗我成個人生咯，即係一個轉捩點呢個真嘅。大家可能都知道，即係喺個節目裏邊睇到我本身個職業啦，就做咗歌手啦，跟住就出翻嚟啦，做嘢啦咁樣。Give me a play。所以做咗10幾年之後，再而家因為咁樣又入翻呢個行業。第一屆你咩心情咧？睇到呢個報道係夠膽嚟報名嘅咧？因為好多包袱㗎嘛。係啊，我一開頭的確係真係好大嘅包袱，會覺得點睇我呢啲人咁樣。到時我當時未知你係你喺度做評判㗎嘛。咁啊，當你見到你嘅嗰下咧，又熟悉，但係又既緊張又陌生咁樣，因為好多年冇見。咁但係同埋你哋會點睇我咧？即係嚇。你條友仔都嚟參加，你咪出咗道㗎啦咩？咁樣即係咁樣咯。但係當下咧，呢個係你諗啫嘛。係啦，冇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自己一個包袱俾自己。冇錯。其實依家因為好彩就係呢10年8年裏邊，你見到好多嘅節目咧，即係多咗好多唔同嘅人去，譬如可能歌手去參加節目啦、比賽啦，都有好多。咁改變咗而家成個生態。以前我就可能覺得，我係歌手就唔好參加。其實而家冇乜所謂。因為好多包袱嘅嘢咧，係你哋自己俾自己。冇錯冇錯。好多人咧會覺得，喂，我以前咩喎，而家啲人點睇我？你冇睇得自己咁重要啦，喺人哋嘅眼中。我就講一句就話，其實邊人識我啫嗰陣時。唔係，就算識都係咁話啦。即係呢個比賽其實係令到好多我哋。就唔好講外國啦，其他地方啦，講香港我哋自己 local 好多啲前輩啊，以前比賽嘅朋友啊，有夢想而放低咗再嚟翻，所以呢個節目嘅意義就係咁。其實個節目成功係因為人係容許你有第二個夢嘅。係啦，咁所以冇諗過真係最後咁樣而家轉變咗，連我其實我成個轉變係點咧？我係直頭係工作成個模式啦，我家庭連我嘅譬如太太都已經係由以前返份工，而家係全職幫我手，即係要改變到係咁咯。所以你諗下係幾大㗎個轉變真係。你又有運嘅，呢個又係事實。嗰日叫我揀我真係好急啊，大佬，我唔揀啊。你話要去廁所啦？唔係，我真係喺廁所門口，你睇到㗎。我喺廁所門口趕住去廁所，你知我哋做評判嘅時候又唔準喐唔成喎。咁我要去廁所，佢話3個裏邊揀2個。喂，多一個唔多啦，快啲啦，唉，叫晒佢入去啦咁樣。入翻咁樣咯。係，多謝你嘛。唔係唔多謝，呢個係你自己個運啊，你個 luck，同埋你贏係咩？嗰日你冇諗過贏。係㗎。你嗰日贏係贏，因為你冇諗過贏。阿媽，我又諗到問題想問啦。嗰日你睇我哋決賽啦，你都記得㗎嘛？記得。咁你覺得你俾高分我嘅關鍵係咩嘢咧？你好 concentrate 同埋你好享受個舞台。你真係好享受個舞台。我哋喺個舞台度睇到嘅。
嗰條僆仔嗰日唱跳舞街，個睬你都傻啊，幾人哉？明日只在遙遠，世間正在轉。Do you wanna dance tonight？ 明日只在遙遠，一切在轉。Do you wanna hold me tight？ 咩啊？我其實好驚㗎。驚咩？我即刻問佢：你係咪着紅底褲？佢俾我睇啊，係啊咁啊。係真係着紅底褲。講完個頭咁尾，原來冇嘢喎。係喎，冇嘢㗎，冇嘢㗎，你着條紅底褲係啱嘅。呢個真係好搞笑。其實紅底褲係咪真係有呢個運？唔係，係因為人哋同佢講你着紅底褲咧會好運啲。係啦，其實係個信心。阿媽，你上台嘅時候，通常你我見你又真係係好玩嘅個感覺係。係啊。但係咧，好老實，依家咧有時我上到台咧，都未必真係好 enjoy，有時都，因為會覺得好驚人哋點睇自己，有少少。你要拎走呢樣嘢咯。係啦係啦，點樣做到咧？好簡單，你記住一句説話：上台隻歌3分零鐘啫。我係唔係 Michael Jackson？你都要睇我啊！我紅過 Celine Dion啊！個台我噶嘛，呢幾分鐘。係。你當我係邊個啊？嗰幾分鐘你係咪紅過張學友啊？因為嗰幾分鐘張學友我都企唔到。所以呢一下行出嚟嗰個信心自信咯，明？呢個一定呢個係要同自己講㗎。係。阿媽，你知唔知我比賽嘅時候點解咁緊張？我講個秘密俾你聽。點解？因為咧有時望到你咧好驚啊。點解？因為你眼大咯。其實我隻眼都係衰㗎，我都唔係咁嘅意思。唔係啊，我解釋俾你聽。因為我緊張你哋嘅表演啊，其實我緊張咧，我隻眼都會咁樣啊。係啊，有陣時咧，我自己我一唔可以通水，唔可以話俾你聽點做，我自己咧就揸住好猛啊咁樣啊。冇搞錯，所以我嗰日都頂唔順，揸乜鬼吉他拎走個吉他啦！呢個我有聽，係咪我有聽啊？阿媽有聽咪啱咯，即刻好掂咗啦！嗱，你拎走咗個吉他，你唱嗰陣跳舞街，你係咪好？係啊，你唔好理跳舞。仲有一個關鍵，點解會攞到阿媽嘅分數？就係阿媽講過話，你咪鬼望住咩？你太太啦，望住我哋啊嘛！跟住嗱，你記唔記得？我決錯，我真係牛咁眼望住你。你頭先唱成隻歌都冇望過你老婆，我見到。望住阿媽咯，頭先佢有。係咪啊？醒啊你！嗱，你要明白，你唱歌嗰時其實係有感情嘅。都係嘅。你好多人唱歌咧，望咗第二個。真係要聽阿媽講，如果唔係。唔係啊，我係因為我真係關心你哋。嗱，好似我特登呢次叫你哋過年上嚟，第一，同人拜下年啦。冇錯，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希望大家咧新嘅一年咧就身體健康揾大錢，個個都開開心心，阿媽都係開開心心。係啊。第二我就好想，因為咧你睇下吉吉啲 video 嗰啲嘢，佢擺咗好多心機落去。都係。真係㗎，我好想吉吉咧喺我呢度推廣下佢啲歌，因為中年好聲音即係35歲後先出嚟係唔容易啊！世界以外來連結你我他，一起四出探索，回望線上各種訊息超載。